你俾人抌咗出嚟咁慘啊！不如跟我返貓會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就係你嘅新屋企啦。我哋呢度有好多貓嘅，咁你可以同一啲同你差唔多年紀嘅貓一齊住咯。咁你咪唔使咁驚咯。今晚咪唔使一個人瞓咯。快飲啖水啦！做咩唔飲啫？哇，係咪冇呃你啊？幾多鄰居？咁你呢排咧就暫時喺度住住先，放心休息。不過你唔好諗住喺度住一世啊，因為仲有好多嘅街貓喺度等緊入屋㗎。咁我哋會好努力咁幫你揾一個永遠嘅主人。唔使驚啊！喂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鬧我，點解咁不滿啫？你習慣下同人類相處嘛。我會請你食嘢嘅陣間，唔好嬲啦。係咪好味咧？慢慢食㗎。已經喺街度流浪咗好耐，自己污糟。遲啲咧，我就會帶你去醫生嗰度打針啦，同埋做個 body check。咁你就唔會有咁多病痛啦，咁啊會大隻啲咯。你都唔攞鏡頭嘅 ginger 色，咁不如你要薑葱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幫你上網揾主人噶啦。你都玩下先，有兩個新 friend 俾你玩啊！喂，得我嘅，你走咗去。你唔中意識多啲 friend 咩？哎呀，俾人打！你做咩唔中意薑葱啫？同佢玩下啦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有時候見到佢哋咁可愛，我都會覺得有少少唔捨得㗎。不過當我發現每一隻流浪貓佢揾到一個新嘅屋企嘅時候，街上面就會有一隻新嘅流浪貓嚟到我哋群貓會等人領養啦。諗起呢一個 point，我就完全都唔會覺得唔捨得佢哋啦。我希望可以繼續做好呢件事，